大家好，我係 Bonnie， 今日咧同大家一齊嚟傾下2020，亦都講下2021，同埋咧一齊咧嚟設定1月嘅電子手帳。咁我哋就開始啦。喺影片開始之前，如果你仲未訂閱呢個頻道嘅話，就記得喺下邊撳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睇翻過往咧，我自己2020嘅 bullet journal， 我一共咧就寫咗有10個目標啦。自己滿意嘅咧，覺得咧有完成到嘅咧，只有3個。不過咧，我覺得咧呢一年咧會係一個好深刻嘅一年，因為呢一年咧其實真係好似我定落嚟嗰個主題一樣，我去 discover， 我去 chase， 我去發掘咧，了解自己，亦都咧唔係淨係講啦，而係真係咧去行動。我覺得咁樣嘅自己好勇敢，俾啲掌聲鼓勵下自己，好空虛。去回顧一下2020咧，我就回答以下呢幾個問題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同我一齊嚟做㗎。如果你仲未做嘅話，或者咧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啦。最大嘅一件事咧就係我結咗婚，我亦都搬離開咗屋企啦，出嚟自己獨立去住，亦都開始要習慣我自己都有一頭家。另外一件事咧就係我踏出咗我嘅舒適圈，我嘅 comfort zone。呢一個咧係我諗咗長達2年嘅決定啦，我終於喺2020嘅時候咧作出行動。連我啲好朋友聽到嘅時候咧，佢哋都拍手為我歡呼。我記得我同佢哋分享呢個消息嘅時候，佢哋終於咁樣啦，我係覺得好開心，佢哋都戥我開心。雖然咧作出咗呢個行動之後咧，有另外一啲嘅苦惱嘅，不過咧呢個的確係令到我自己更加正面啦，亦都更加開心嘅喺下半年。最後一件事咧就係因為疫情咧，我嘗試到喺屋企工作嘅滋味啦。我以前咧一路都覺得咧冇同事喺我側邊嘅話咧，喺屋企做嘢咧會好孤單嘅，因為咧我覺得我自己係外向型，我要同人有接觸，我先更加有效率同埋活力。但我發現其實自己係幾中意，亦都幾享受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去工作嘅狀態，亦都換嚟咧有更多嘅時間咧去陪屋企人。呢一個咧係我2020完成到 achieve 到嘅嘢，亦都係我好感恩嘅嘢嚟嘅。另外咧就係我睇咗好多嘅書啦，都揾好多嘅方法咧，點樣去令到自己變得更加好，去改善自己嘅生活模式。我學到咧，我其實想做嘅嘢好多，所以咧我就會每一樣嘢咧都開咗個頭，就分得好散，所有嘢都到最後咧，我一樣嘢都做唔到。另外一樣嘢咧，我了解到嘅咧就係我係一個咧 productive， 我覺得我自己好充滿力量嘅時候咧，我就會狂衝，而可能咧個一日落嚟咧，我全日都冇休息，我嘅能量咧咁樣持續咗幾日之後咧，我就會 burn out 啦，我就會可能接下落嚟嘅幾日甚至1個禮拜咧，我就乜嘢都唔做，淨係想 hea 瞓喺度。上年咧一路其實都有拍好多唔同嘅影片，喺 vlog 裏面都見過，成日都話自己好冇動力啊，好唔 productive 啊。我自己其實都覺得好 repetitive 啊，我睇到咁樣，我又咁樣嘅，點解我又有咁樣嘅模式？最後一樣嘢咧，我學識咧要分得清楚自己點解要去買呢一啲嘅嘢。我其實咧耳仔好軟嘅，我好容易咧睇到一個 YouTuber 或者睇到一啲 IG 嘅 Instagram 去介紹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好好啊，我都覺得我自己好需要啊，咁我就會去買啦。但係咧，我2020裏面咧要清楚明白到，我買呢啲嘅筆咧唔等於咧我可以寫到同佢一樣寫出嚟嘅字。我買呢一啲衫咧都唔等於咧我嘅身材就會即刻變到好似嗰個人咁好咁靚。原本咧我呢度咧想回答嘅問題咧係我有啲乜嘢想去改變啦，但係唔知點解咧一講到改變嘅時候咧，成日好不自覺咧就會認為係一個突然之間就會180度大轉變。如果我改唔到嘅話咧，我就會對自己好失望。所以咧我就改咗一下呢個題目，因為改變咧係冇可能一下子發生啦，佢係一個需要時間慢慢去實行、慢慢去適應嘅嘢嚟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有啲回應到頭先學到嘅嘢啦。我想咧就係今年嘗試咧去多啲 balance 自己嘅力量，我嘅能量，識得咧幾時咧要去休息，令自己咧唔好去 burn out，咁我就可以平均每一日咧都有足夠嘅能量咧去有效率咁樣去做嘢啦。
第二樣嘢咧就係早睡早起，呢一個咧係我上年不斷以嚟咧好想咧去做到嘅嘢，而家都已經有少少嘅改善㗎啦。我至少咧點樣最晏咧都係10點咧就會起身，咁咧就唔需要每日都5點起身嘅，咁但係咧至少咧我就想6點零，最遲8點我都可以起到身啦。最後一樣，我想多啲咧為自己諗下，亦都多啲咧去聆聽自己心裏面最真實嘅聲音。其他人點樣諗咧，其實真係唔係咁重要嘅，唔係話唔理其他人嘅意見去自我中心，而係咧我想學習咧唔好對其他人嘅說話咁容易咁入心，除非嗰啲人係我親人同我好熟嘅朋友，或者係一啲建設性嘅意見，我都會去思考一下自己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因為我其實係一個好容易俾人影響嘅人嚟嘅。咁但係今年裏面我學到就係，其實每一個人嘅階段唔一樣，我哋成長嘅環境唔一樣，而喺我生活裏面我嘅感受最了解自己嗰個，其實就只有我自己。好，咁咧反思完2020之後咧，我哋就嚟講下2021嘅目標啦。喺2020走之前咧，我完成咗一個挑戰，咁嗰個影片咧就會之後 upload 啦。我咧就睇咗一本書叫做 Atomic Habit， 睇完呢本書之後真係令我獲益良多，佢改變咗咧我對目標嘅睇法。我哋需要嘅其實唔單止係目標，而係相信自己能夠成為、能夠完成呢一堆目標嘅人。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去定目標之前，我不斷咧去問自己一個問題，就係究竟咧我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好似咧電視劇咁樣啦，每一個主角咧佢都有人物設定嘅。咁我要睇我身為呢套劇嘅主角，我拋開現有嘅人物設定，我究竟想我自己擁有一啲乜嘢嘅特質，乜嘢嘅人物設定呢？其實咧，我上年咧做咗差唔多嘅嘢嘅，咁我今年咧就畫咗個電子版，我重新畫咗一個自己嘅背面，我亦都咧着埋同樣嘅衫。第一咧就係我要去禱告。我想多啲去 meditate， 想更加咧去靠近神，更加多嘅倚靠，更加多嘅禱告。第二就係愛人如己，呢句說話咧其實好難嘅，因為你要先識得去愛自己咧，你先識得去愛身邊嘅人。咁我而家咧只係想做好一半。我想咧學識點樣去愛上而家呢一個正在追求變得更加好嘅自己。我覺得咧追求更加好咧唔等於咧我唔中意而家呢一個自己，我只係唔想自己一路停留喺同一個位置上邊啫。咁而好咧，其實對於每一個人嘅定義都唔一樣嘅，對於每一個階段嘅自己都唔一樣添。我諗更好咧，我自己覺得佢唔係一個我嘅目標啦，而係我自己本身有不斷進步嘅動力。咁今年咧，我要去愛上呢一個嘅自己，好似咧我去睇 Atomic Habit 呢一本書裏面去講啦，就係每一日如果你唔變嘅話咧，其實你係不斷退步緊嘅。第三，我就係要有耐性，我係一個好急嘅人，我所有嘢都要好快，而家想要我即刻就要買到，即刻就要有。但係其實當你一路好着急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個終點好遠，會咧令到自己陷入一個好自卑啦、好負面啦，覺得自己比唔上其他人嘅狀態裏面。最重要嘅咧就係要記得 the best is yet to come， 我要有耐性咧去等待嗰啲好嘅事情發生。呢一個過程嘅當中咧，我要 keep 住有準備，因為機會總係會留俾有準備嘅人。第四就係要溫柔謙卑，同上年咧一樣啦。縱使呢個世界對我唔溫柔，我依然想成為一個溫柔嘅人去對待呢個世界。明白自己係有不足嘅，保持一個要去學習嘅心，咁咧就唔會令自己局限於自己嘅知識層面，而好容易咧去批評其他人。其實咧，我寫到一半嘅時候咧，我覺得好難，21個真係有啲太多啦。咁所以咧，我之後咧就越寫越具體。Walk with me. Let's leave the past behind. Walk with me. There's something else we need to find.
唔知道大家2021年又有啲乜嘢嘅目標呢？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啦。咁對於我 YouTube channel 嚟講呢，我依然想保持1個星期有2個影片出啦。咁另外一個呢，就係我想每個月嘅月尾呢，都同大家一齊嚟 live 去傾偈啦。因為自從上次 Boxing Day 做咗呢個 live 之後呢，我覺得好好啊，好中意同大家一齊即時去對話，即時去傾偈，即時去分享大家唔同嘅睇法啦。仲有嘅呢，就係我想今年有自己嘅 merch， 想試下做呢一樣嘢。而喺個人目標嚟講呢，最重要咧就係我要完成咗我個 cert 啦，同埋咧我要揾到一份工啦。咁希望今年嘅年頭我就可以完成到呢啲嘅目標啦。21樣嘢，大家寫好未呢？咁咧我哋咧就嚟進入電子手帳嘅部分啦。希望你會中意今日嘅影片，如果中意嘅話，記得俾個手指公哦。想睇下其他影片，記得喺呢邊撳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仲有個追嘅話，唔好記得分享俾朋友仔睇，同佢一齊嚟計劃2021啦。我哋下次再見。